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周遊灣區樓市頻道，我係 David 周生。咁今日 David 咧就過到嚟華發金灣府，帶大家直擊一下金灣府嘅會所工地現狀下。咁現時睇翻我哋嘅施工進度啦，我哋嘅頂棚位置已經做咗出嚟啦，非常氣派70米闊嘅一個門檻啦。咁其實咧成個感覺，即係好似唔輸蝕我哋嘅珠海灣啦，同埋灣仔嚇。當然呢個會所咧就會細好多，佢嘅面積咧1200個方，咁入邊咧亦都好多我哋嘅配套設施。首先我哋嘅室內恆溫泳池啦，咁再搭埋我哋一期嘅室外泳池，亦都有雙泳池㗎嚇。咁健身房區域咧亦都係配賣俾業主使用嘅。咁包括咧中庭位置亦都有一個下沉式嘅水上會客廳。咁就先睇落個效果圖，其實都感覺好靚仔喎，係咪？咁其實咧1200方呢個會所面積對珠海嚟講，即係現時珠海嘅樓盤市場下，都算係一個比較大嘅會所配套㗎啦。咁最緊要嘅係咩啊？金灣府依家賣緊嘅價錢17000到18000一方，而且個戶型得房率咧可以講係110% 嘅得房率。佢91方嘅戶型對標嘅係120方，咁佢116方咧對標係140幾方嗰啲。咁可以講呢個戶型真係市場上邊嘅旺宅，再搭埋金灣府即將開放嘅呢個會所，我覺得金灣府係咪值得大家一睇嘅 ？OK， 咁講翻金灣府嘅一個配套啦。咁首先步行10分鐘去到金灣嘅華發商都啦，咁佢嘅配套唔需要多講係嘛，好多業主應該好熟噶啦。咁最緊要揸車10分鐘之內咧，亦都可以去到我哋嘅萬達廣場啦，包括我哋嘅嘉禾城啦，以及2間3甲醫院、遵義5院同埋我哋嘅一個金灣嘅廣東省人民醫院。頭先講下落雨啦。咁頭先講完我哋嘅商業配套同埋我哋醫療配套咧，就講翻交通配套啦。咁其實咧30分鐘以內由金灣府就可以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口岸啦。無論話我哋行紅河大橋啦，定係珠海大道或者香海高速，咁呢3條道路咧，我哋都可以選擇邊條塞車就避開另外一條啦。咁相對嚟講，交通時間絕對係可以控制係30分鐘㗎嚇。OK， 咁當然啦，咁睇翻我哋 A5 棟，即係成個珠海啱啱交推嘅旺宅戶型產品啦。咁其實咧 A5 棟係2批4伙嘅戶型分佈，咁咧亦都係一個我哋嘅風車戶型啦。咁呢個風車戶型佢個好處即係每一戶佢相對嚟講非常之獨立，咁亦都擁有3面嘅採光嚇。然之後咧，我哋嘅01單位就係91方嘅，咁做咗4房2廁。02、03同樣地92方，亦都係4房3廁。然之後咧，最大嘅我哋嘅04單位咧，就係我哋嘅一個116方4房3廁。大家未聽錯，4房3廁116方就可以做到。OK， 現其時都要位於嘅呢個單位咧，佢個戶型就與我哋嘅116方嘅單位非常之相似。咁有少少唔同嘅就係，將來我哋呢個入門嘅位置會換成我哋嘅玄關，呢個區域就係我哋入門嘅位置啦嚇。咁呢個 mon 呢個位置咧就會擺我哋嘅下設係呢間房嘅位置。咁戶型有少少改動，但係大致咧都可以參照翻呢個 size 嚇。OK， 咁首先入到嚟咧，第一間係我哋嘅長輩套房，亦都係帶有我哋獨立嘅一個套設啦。咁我哋睇翻，其實個空間 size 完全足夠噶啦。OK， 我哋開翻燈先。然之後再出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寢區部分。咁寢區咧有一點唔同嘅就係呢邊介紹我哋116方會窄多20公分，因為佢面積細咗嘛。現時睇嘅129方，咁咧但係我哋飄窗台咧會附多30公分出嚟，即係我哋會擁有多30公分嘅地毯面積下。咁相對嚟講，我哋可以將張床擺大啲啦，然之後將我哋嘅床頭櫃氹過啲啦，做到3邊落床之餘咧，呢邊仲可以做50公分嘅衣櫃喎嚇。咁呢個係第一間套房 ，OK。咁屆時咧呢邊我哋116方呢埲牆嘅位置就係我哋嘅客廁部分噶啦嚇 ，OK。咁出到嚟啦，我哋嘅客廳呢個客廳開間係5米2，但係都要話俾大家知嘅係116方 A5 棟，佢嘅客廳開間附過呢個，去到5米8嘅一個客廳開間，好享受噶啦，講真句，同埋好靚仔。呢個騎樓同樣地，116方騎樓同樣都會附過現其時我哋所見到嘅呢個騎樓。咁相對嚟講，暫時116方呢個餐廳同埋入門一間長輩套房嘅設計，現其時成個珠海市面上所有樓盤未去到140方都做唔到呢種效果嚇。OK， 咁嚟到呢個區域啦，就係我哋嘅一個餐廳位啦。咁屆時交付咧，我哋116方咧呢邊係我哋嘅一排
即係我哋嘅開放式廚房。咁拉埋堂門咧，亦都係我哋嘅封閉式廚房，即係個半開放式。咁同樣地空間，之前亦都有講過我哋嘅詳細嘅 size 啦。咁大家如果你想要詳細了解翻咧，都可以睇翻以前啲影片。咁呢個咧就最主要睇翻佢啲開間㗎咋。咁講真，都係一排 U 型嘅開放式廚房。現時係做咗緊廚下，但係屆時咧就係開放式廚房，好享受。OK， 咁呢邊咧發展商就做咗一排我哋嘅餐邊櫃啦，擺放少少我哋嘅咖啡機啦，係咪擺喺呢個飄窗台嘅位置 ？OK， 咁再對出嚟啦，呢間房咧冚廳房，之前都要講過，呢個 size 咧兩間房接近一樣，同樣地飄窗會闊多30公分，大家116方買到一個即係可以講極致享受嘅戶型啦。咁講真句，我哋一般啲港人家庭啦，係咪已經完全夠用㗎啦？今日啲燈好似檢修，好多地方都壞壞地，OK得啦。咁呢個區域咧就係我哋嘅一間客廁。咁呢間客廁就係落喺我哋頭先入門嗰個控制屏幕嗰個智能安嗰個位置㗎啦嚇。空間 size 咧同呢間一樣，只不過我哋企缸區域咧會闊多30公分，即係仲會好用過現時大家睇到嘅呢間客廁嚇。OK， 咁再對出嚟啦，呢間房咧。就有少少差異㗎啦，有咩講咩？就116方嘅呢間兒童房，廚房咧會曬過現時我哋睇到嘅。咁大概曬到咩程度咧？呢邊開間咧係接近2.7米，咁屆時咧我哋嘅116方開間咧係2.4米，會窄多40公分。但係如果我哋做翻書房嚟用咧，亦都完全冇問題嘅嚇。OK， 咁再睇翻啦，呢間主人房咧就好大改動，116方嘅主人房會靚仔過延期前睇到嘅呢間主人房嚇。咁首先有咩唔同咧？就係呢邊一成排嘅衣櫃咧，會改成我哋轉角位嘅飄窗。咁呢邊係冇條柱嘅，一成排 L 型轉角位270度嘅採光窗。咁咧，咁大介紹有啲朋友仔就會問啦，呢啲唔做衣櫃，咁我哋嘅衣櫃擺喺邊度啊？我一定會設置一個獨立嘅衣帽間，呢封牆嘅位置一成排過去就係我哋嘅衣帽間啦。咁介紹我哋嘅沖涼房嘅門咧，亦都唔會開係對住我哋嘅主人房，開係對住我哋嘅衣帽間嘅位置嚇。咁呢間我哋嘅下設咧，亦都夠晒闊咯喎，係咪？咁當然呢個戶型，David 之前亦都有同大家做翻個精講，咁大家如果想詳細了解翻咧，亦都可以睇翻以往啲片。咁其實總價嚟講，220萬左近。咁可以買到一個咁享受嘅單位，好難得噶嘛，係咪？咁仲有一個咧，就係170萬左近買間4房單位。現時呢度咧就帶大家上去望一望，我哋遲啲見。OK 啦，現時呢度咧就來到咗我哋非常之接近01單位嘅示範單位，咁115方，咁對標嘅就係91方嗰個戶型噶啦。咁亦都同大家講一講我哋嘅交付標準嚇。咁首先入門嘅防火紙膜門啦，咁包括我哋嘅一個智能門鎖，咁都係發展商交標嚟嘅。咁入門區有少少唔同，即係我哋嘅91方嘅戶型咧，呢個玄關位咧會變成我哋一間下設，咁當然就未咁大嘅，下會闊過呢度好多。咁下設就係入門嘅位置，咁呢邊呢扇窗咧就係我哋嘅玄關鞋櫃位嘅位置。OK， 咁入到嚟我哋嘅廚房，包括我哋嘅客廳，兩個位置就非常之相似噶啦。咁首先呢個客廳現時大家睇到嘅咧係5.8米開間嘅一個橫廳。咁介紹我哋91方咧係5.7米，窄10公分噶咋。咁其實冇咩講過。OK， 咁同樣騎樓都係5.8米嘅一個開間。咁相對嚟講咧，呢個戶型嘅朝向就係東南向，係望翻我哋嘅城市景觀噶嚇。咁當然高樓層少少咧，亦都可以越過我哋前邊呢個叫龍湖城大景，然之後係望到我哋嘅一個技術中心啦，嗰個一個蝴蝶造型嘅歌劇院嚇。OK， 咁對出嚟咧，我哋嘅交付標準就係咁樣嘅。咁全屋嘅隔離冷氣啦，咁亦都係交付標準。以後我哋廚房嘅呢個3件套咧就配咗方太嘅。咁講真句，17000一個方嘅單價，呢個交標喎，係咪？主食爐雙眼就台。加埋我哋嘅一成排嘅櫥櫃啦，咁下邊其實好多收納空間嘅嚇，包括我哋做喺下邊咧，亦都做咗好多啲櫃桶喎，係咪俾我哋擺啲碗啊 ？OK， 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洗碗機嚇，咁亦都係配埋俾我哋業主嘅頭頂嘅亮把啦，咁呢啲唔需要講。哇，佢呢個廚房好多收納空間，我哋望一望，係咪？咁包括呢個位置咧，呢個星盤咧，亦都係設喺我哋嘅飄窗上邊。咁呢個位置其實係浸數面積嚟㗎嚇。所以呢個廚房好實用。OK， 咁呢邊雪櫃位咧就擺到一個雙開門嘅雪櫃位置。咁介紹如果大家唔想做翻呢個餐下睇一睇嘅橫廳嘅話咧，
想要做翻個開放式廚房，然之後我哋嘅餐客廳分離咧，呢埲牆剝咗，咁咧就將我哋嘅廚房咧做一個半開放式，呢間房咧就做翻一個餐廳嘅位置。咁當然，如果大家話嗰個客廳加埋餐廳呢個 size 開間都夠用嘅話咧，咁呢間房都保留翻，做翻間客房都冇問題嚇。OK， 咁再對出嚟呢間我哋嘅客設咧，你等望一望。咁呢個 size 咧就係我哋入門嘅位置，同大家講到嘅玄關位嗰個位置改咗我哋嘅客設，就係呢個 size 噶啦。OK， 咁再對出嚟啦，我哋嘅一間近廳房啦，個 size 亦都好闊落，係咪？嗰兩間房咧戶型係差唔多一樣嘅，只不過咧呢邊飄窗位同樣地亦都會多30公分出嚟，我哋嘅地面咧會往出邊騰30公分下。咁其實咧全屋嘅木地板啦，包括我哋嘅瓷磚啦，呢啲膠標睇落真係好靚仔㗎。17000蚊呢個裝修標準都有2000蚊一方㗎啦。OK， 咁呢間房咧同樣地一成排飄窗位，咁呢間房如果我哋唔做3D 落床咧，呢邊貼住我哋嘅窗台可以擺放張尾面嘅床下，咁出邊甚至乎可以帶一排書台，好闊落呢間房。OK， 最尾來到我哋嘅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咧唔同嘅就係、呢方柱啊，呢條柱係冇嘅，咁屆時咧交標俾我哋一成排轉個位嘅飄窗，因為 A5 棟佢嘅結構咧係將我哋嘅承重多數用於我哋嘅房內嘅展尾牆做承重啦，所以佢四邊就冇柱。咁呢間房仲有一點唔同嘅就係呢間房同樣地都會帶一個衣帽間，我哋入嚟睇下。呢埲牆嘅位置，介紹係我哋衣帽間嘅開門嘅位置，大概1.5米嘅闊度嚇，91方大獨立嘅衣帽間。OK， 咁當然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嘅沖涼房咧，即係我哋嘅套設咧，個 size 亦都高喎，一成排嘅鏡櫃啦，係咪？咁入邊你睇望一望，都可以擠到好多嘢。OK， 咁包括呢個層格啦，係咪？上邊都可以擺好多嘢，好多收納空間，我比較中意咁樣做下。同埋呢個馬桶坐喺度咧，呢個櫃都唔會話撞到頭，因為佢空間夠。OK， 最後我哋嘅旗杆啦，咁其實亦都夠闊落喎。咁呢邊嘅飄窗到時都會少30公分。OK， 咁介紹我哋呢間沖涼房開門嘅位置，同樣開喺呢邊，開喺我哋嘅一間即係衣帽間嘅位置。咁講真句，呢個戶型同埋呢個交標，加上17000蚊嘅價錢。我哋樓下邊咧就係頭先大家睇到嘅會所啦，即係自己樓下自帶商業、自帶會所。講真句，金灣府呢個價錢冇咩挑噶啦，性價比之王。大家如果一路有關注金灣呢個片區，中意航空新城嘅新嘅城市建設啦，同埋中意航空新城嘅配套，唔想要等嘅，咁啲配套即刻見到晒㗎嘛，係咪？咁就可以呢邊帶你現場過嚟睇一睇。咁現其時咧，我哋貨源亦都唔算好多。咁我哋下期再見，拜拜。